透沙像，茫茫微風中輕送，是那清清桂花香。遙遙懷裏想，如茫然飄飄往家鄉。綿綿如絲的憶記，蕩過匆匆歲月長。醉香，迷迷和推開了心窗，微微清風中是故鄉那風光，仍然惆悵中，曾彷徨於看他方，誰曾情深叮囑我？莫怨蒼天遠路長，盼故鄉依舊溫暖，並沒有愁。我盼故鄉依舊不變，讓夢裏人回眸凝看。夢中盼夜長，盼故鄉依舊可愛，絕無愁容和惆悵。從銀河悠悠透沙窗，茫茫微風中輕送，是那清清桂花香。
跟住黃沙掉，係邊邊嘢？乜乜乜嘅？身體健康。
邊嘢？你攞要銀窿啦，後人啊，後假貨啊，200蚊嘅，河邊蟹，路邊蟹，海邊蟹咯。路邊蟹就是更好，海邊蟹不能。600塊幾塊？呢個牛雞腳呢一啲大諗住交我係去換嚟做攞隻，一隻，點麼？就聽聽咯。樣嘢都可以啦。學生，點啊？你腰骨就點啊？腰骨啊？直未啊？好未啊？直未啊？腰骨？直啦。大字要嚟歌，要嚟歌，要嚟歌。都好住喎。幾時進來？你在裡面？係咯，見嘢。空到啊！空到。鑼鼓就賀清照嘅嗱，群鼓嘅準備，群鼓之後就拜音鑼鼓，拜音鑼鼓就點睛啊，龍獅一齊會合下，陣間一齊點睛。張維先生，我哋大會嘅會長劉天沙先生啊，咁呢兩個咧就係主要人物。
加埋我哋海外兩個會嘅會長曾天爽先生同埋何志福先生，去同所有嘅村長上台，水陸村長上台，直理會村長、直理會會長，sorry，直理會謝阿毛先生，仲有冇啊？仲有冇？啊，海外籌款委員會主席莊培輝先生話：意思大聲啲喎，頭先咁細聲嘅。啱啦。啊，依家啱啦，依家啱 key 啲喎。OK， 先請。天之天光，地之地光，日之華光，月之正光，神旺之金剛，金剛出現金剛。好，嗱，你兩個攬榜就請埋位先。嗱，請啲村長同埋主席一齊點詩，你哋都可以點埋詩都得嘅，OK， 係點，係醒獅點的儀式，喺擂鼓一齊上點睛。身體健康，係啦，好，
個係爬杆啊，高杆師啊，高杆係高杆師賽車。平常嘛就放比较，比较稳当时，那个讲老酒呀，比较新。多謝晒，精彩相信。吉祥如意啊，國泰民安啊嚇！呢邊啊寫住咩啊？大展宏圖係咪？宏圖大展啊，步步高升嚇！嗱，記住落嚟，仲有精彩節目㗎，在後頭㗎嚇。等佢休息幾分鐘之後，我哋八音鑼鼓師傅喺邊度？唔好俾佢停。係啊！邊條友攞住你先？最緊要大家教好佢。
打膠陣嗰啲就唔好俾搞啊！梁啟恒有請在哪裏？梁啟恒。嚟自佛山禪城區嘅龍隊啊，南海嘅入去。請欣賞，佢係咩名堂啊？龍出谷先啊！第一個。
好嘢好嘢。攞獎嘅。睇咩抬走先好？咁好睇唔睇？阿肥嚟好嘢，好，多謝晒，嚟自佛山嘅。好睇都唔使抬嗰個龍頭出嚟。睇咗。
多謝，哇，非常精彩啊！好，請欣賞南國雄獅展英姿。好。
多謝，辛苦晒，多謝，係。
分犀利，thank you。藝城古代網藝今日上演兩出戲，先演咧就賀壽大送子，大戲嚟㗎。跟住一個鳳閣恩仇未了情，唔係麥比榮做嗰套啊，係我做呢套啊。風平浪靜啊，國泰埋太平安，先地開講。係出邊上啊！我約出去啦。
個女已經擺咗邊啦，俾張收嗰個時間咪差唔多。條山兩邊啊！喺我邊位嗰兩個環。
州成州言，話遼夷空中嘅成華蓋，話翻幹而將愛山咗朝陽，依支旗飄話靚啊當家。kinh bày vòng theo hồ sổ nhưng mà còn thầu bộ thiên ngân công đội và ban trình cầu siêu to cầu siêu hẹn thỉnh san vô hoài yêu quá bạn là thông chỉ tại thiên đường yêu quá bạn là thông tại過嚟熄咗火誒，打頭落呢邊，燒埋先，燒埋係呢個唔到啊，你睇下平咯。
山不坏，天下交會大天將大，天下公民路沿去護衛道德心，把禮之王，把拜就養，天天朝會天將，已經令人到錯周遊成頭，無可為證，我以為讓命帶天渡過凡年，好同工人與相通。天送石啊，老石仲有石啊大。天馬二陳二友，街坊下鄉男女老少聊聊，揾啲到處人等隻馬巴兒來，在華班將歌為大英經為王。